好，唔該晒啊林超英先生。咁咧就30分鐘俾佢演講咧，其實係佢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因為咧佢入邊好多嘢想同我哋分享嘅。咁啊，不過冇辦法啦，係咪？但係唔使擔心，我哋陣間咧仲有討論嘅環節，大家都可以繼續問問題，同佢交流嘅。咁超英哥頭先都好深入淺出咁樣講出現今我哋嗰個氣候變化或者全球暖化嘅根源，就唔係因為天氣嘅問題，而係因為我哋人造成今日咁樣嘅狀況。咁亦都係教宗喺願你受讚頌嘅通諭裏邊咧，係第3章咧，成章就係講出呢一個即係人類個罪嘅根源造成整個即係呢個生態同埋社會嘅災難。咁就跟住落嚟嘅講者咧就係戴沛權教授啊 Amos。咁咧就戴教授係香港中文大學地球與環境科學系嘅副教授，亦都係通識部嘅副主任。咁佢咧就主要嘅研究咧就係集中喺氣候物理學啦、大氣化學啊、氣候同生態系統互動啊等等。咁佢咧亦都唔係只係話喺大學裏邊教書啊。咁頭先我聽到超英哥講咧，就係高級知識分子咧，其實做壞人嘅機會大啲。我即刻望一望戴教授，咁佢其實都係，但係其實兩面嘅，做好人嘅機會都一樣咁大嘅，因為我哋對學生嘅影響咧都係好重要嘅。咁戴教授佢都唔單止喺大學裏邊做研究同埋講學，同埋佢都參加好多一啲嘅公民組織，特別係一啲國際嘅組織，佢都去參加 COP29 啊，都去係推動咧，大家去關心同埋咧推動一啲嘅 campaign 咧，係去俾呢啲開會嘅領袖咧，去聽到咧即係民眾嘅聲音嘅。咁今日好開心啦，咁咧就戴教授會同我哋咧從一個國際關係嘅角度啦，或者從一個全球氣候裏邊咧去睇翻呢個公義嘅問題同埋佢嘅實踐嘅。戴教授唔該。好開心啦，可以喺超英哥之後去講呢一個嘅少少嘅分享啦。我大概都係咪有30分鐘嘅時間？係啦。咁超英哥頭先用咗個字咧，形容自己叫自己做氣象佬啦。我第一次聽其實，但係我哋諗，其實我都係一個氣象佬嚟嘅喎，因為我都係即係基本上就係大氣科學同埋氣候科學就係我一直以嚟讀嘅嘢啦，亦都係而家教緊嘅嘢嚟嘅。咁所以都係香港少有啦嘅即係大氣同氣候科學家。咁我自己就都係一個即係由細到大都返教會嘅一個基督徒啦，咁但係我喺近呢10年喺嘅即係科研嘅道路裏邊，同埋喺公眾教育嘅道路裏邊咧，都會真係好睇到，其實上帝嘅旨意嚟嘅，我哋去關心呢個氣候嘅變化，同埋我哋去關心呢一個環境嘅公義咧，係真係上帝嗰個嘅心意，係俾我哋每一個人嘅一個使命，一個 mission 嚟嘅。今日我可能咧會講少少啦，咁但係一陣間夏主教肯定咧都會喺呢一個信仰嘅角度裏邊咧，同大家分享更多。咁樣可能咧，大家都認識超英哥㗎啦，全部都咁，亦都大家都應該認識夏主教㗎。咁但係可能咧，大家唔知我係邊個嚟嘅，咁所以俾我少少時間嚟到介紹自己啦。咁你都知道，原來我係做呢啲嘢嘅啊。咁所以我今日可以講呢啲。咁我自己嗰個嘅研究方向咧，咁我就即係個氣候或者大氣科學家啦。咁我就係睇呢一個喺呢一個即係大氣嘅話，係咪有亦得喎 ，OK 喎，係啦。咁我係即係基本上係睇大氣層啦、氣候啦，同埋環境即係嗰個農業同埋生態系統之間嗰個嘅互動嘅嚇。咁啊睇好多呢方面嘅嘢。咁我一方面又會睇下，譬如空氣污染啦，同埋呢一個嘅氣候變化點樣影響到全球糧食嗰個供應，同埋嗰個嘅森林嗰個生產力。咁另外咧，亦都睇好多咧而家大家都好關注㗎啦，就係近年啊好多山火喎。係啊，周圍你會見到即係美國西部啦、澳洲啦、even 喺亞馬遜森林，其實有好多嘅山火啊，同埋亦都有好多嘅林木嘅砍伐，但係亦都有好多其他地方咧有森林嘅再造嘅。咁咧，其實呢一啲嘢點樣會影響到呢個氣候啦？點樣會影響到呢一個空氣嘅污染啦？咁都係我研究一個好主要嘅範疇嚟嘅。而近年咧，我亦都睇好多咧呢一樣嘢，咁啊係我好關心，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食啊嚇，咁我就會成日都去諗究竟我食點樣先食得咧係健康得嚟，亦都係保護到環境得嚟，亦都係 enjoyable 嘅咧。咁呢一個係我自己食嗰個嘅 principle。咁我所以喺研究裏邊咧，我都睇好多究竟呢一個嘅點樣去改善呢一個糧食嘅供應系統、種植嘅方法，同埋我哋食啲乜嘢係真係可以咧減少到空氣污染同埋氣候變化。
咁啊，譬如我有做過一啲嘅研究咧，咁就係一啲嘅成果啦。咁啊，譬如係，原來咧其實原來我都真係第一個研究嘅小組咧嘅組別咧，係揾到原來咧過去中國嘅空氣污染啊，大家都知道即係過去空氣污染，頭先阿超英哥都有講過啊，空氣污染好嚴重喎，好多都係因為呢個工業嘅排放啊咁樣。咁但係我哋嘅研究裏邊咧都會睇到，原來至少有兩成嘅空氣污染咧，其實都係嚟自農業嘅增長嘅。而嗰個農業增長點解咁大嘅增長啊？就係因為咧我哋即係無論係中國裏邊嘅即係人啦，越嚟越富裕嘅時候咧，就食多咗呢個肉類啦。咁同一時間亦都係因為全世界咧，即係發展中國家越嚟越多人咧係食得多肉類咧。咁嗰個嘅因為肉類嗰個背後製造出嚟嗰個嘅污染物咧，其實係多過即係植物為主嘅食物咧多好多嘅。咁我哋就真係發現到，原來人類食得多咗肉咧，係真係會導致到多咗呢個環境嘅污染嘅，至少2成係嚟自呢一個肉類嘅製造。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少少研究結果啦。咁亦都係有睇過，sorry 啊，等下先。係啦，咁啊種啱啲嘅樹就可以改善到空氣污染啦。咁我都睇好多，種唔同嘅樹會有啲咩唔同嘅果效嘅。咁我頭先都有 mention 過啦。其實我就唔單止係對即係做研究，係因為我真係覺得咧，要真係幫到呢個社會咧，係需要走出去嘅。咁啊，可能係呢一啲嘅慈善嘅組織啦，或者呢個志願嘅組織，例如斯勒基金會啊，或者香港地球之友裏邊啊，咁都有份去做佢哋嘅即係董事會成員啦，嚟到去推動究竟係點樣大家都可能知道，斯勒基金會係一個即係都有基督教背景嘅組織啦。咁地球之友就係一個環保嘅組織啦。咁都會想透過咧呢一啲 NGOs 嚟到去真係推動呢個氣候行動同埋可持續發展嘅。咁亦都有參加過呢個聯合國氣候變化大會啦，嚟到去即係嘗試去做多啲嘅 efficacy 嘅。好，呢個就少少嘅簡介。咁啊，所以我有呢個咁樣嘅背景啦。咁啊，所以今日咧希望都即係可以有個咁樣嘅即係叫做 credential 啦，同大家去講下氣候變化呢個嘅問題。頭先咧有阿超英哥因為已經超英哥講咗好多好重點啦，咁我頭先一間咧就好多 slides 可以 skip 咗去，真係非常之好。咁我可以咧 focus 喺後邊啲嘅 slides 裏邊。呢一張咧其實幾重要嘅嚇，呢一張咧基本上就係我哋叫做planetary boundary 啊，即叫做行星邊界啦。咩嚟嘅咧？即係話咧 operating space safe operating space for humanity， 即係咧一個叫做安全地帶啦，可以叫做係啦。咁嘅意思即係話咧，科學家咧就將全球所有嘅即係重要嘅環境問題咧，都做咗一個量化，嚟到睇下究竟有幾嚴重。係啦，咁如果咧一個問題咧係已經超越咗呢個綠色圈圈嘅話咧，咁即係話嗰個問題咧就已經係不可逆轉嚇。如果嗰個問題仍然係喺個綠色圈圈裏邊嘅話咧，咁嗰個問題就應該係都仲係地球有能力嚟到去 recover 嘅嚇，嚟到去還原復原嘅。但係如果喺個綠色圈圈外邊咧，咁即係話呢個問題已經係不可逆轉嘅啦。所以全球裏邊咧，所以其實咁樣係即係基本上，因為大家都成日去諗一樣嘢，咁多環境嘅問題，究竟邊樣嘢即係邊樣嘢先至最重要啊？咁樣，因為好多時候都會話咁你即係用電嘅車，咁你用電嘅車咁可能係減碳，但係同一時間又會有呢一個即係嗰啲 battery 嗰啲電池，亦都會有污染環境喎。咁樣，咁其實科學家係絕對有方法咧嚟到去話俾你聽邊啲問題係最嚴重係啦。咁嚟到有一個 prioritization， 即係咧比較可以邊啲問題應該要優先嘅去解決。咁咧睇下究竟邊啲問題係不可逆轉要去解決嘅咯。第一，好明顯，唔係最嚴重嗰個其實係 biodiversity loss 嘅生態即係生物多樣性嘅損失啦，即係基本上就係物種滅絕咧，係極度嚴重㗎啦。基本上每一日都有好多即係成千上萬嘅 species 咧，即係都係或者每個月啦，我都唔 exactly 知道個 number， 但係而家我哋係經歷緊地球有史以嚟嘅第6次大滅絕嘅嚇，而呢一個大滅絕係真係因為人類嘅活動而造成。咁係不可逆轉噶啦，因為你滅絕咗嘅嘢就冇咗噶啦嘛，係啊，所以係不可逆轉嘅。另外就係我自己研究做好多嘅 nitrogen 啊，即係氮氣嘅氮元素嘅排放咧，其實原來我哋好多嘅空氣污染物同埋水污染物咧，都係氮嘅化學物質嚟嘅，係啦，即係好多即係硝酸啊、硝酸鹽啊，或者係嗰個氨基酸啊嗰啲咁嘅嘢咧，全部都其實係氮嚟嘅。咁其實原來我哋將好多氮嘅物質咧已經排咗
咗喺呢個大自然裏邊咧，亦都係不可逆轉㗎啦，已經係影響到好多生態系統啦。當中某一啲嘅氮氣咧，其實都係呢個溫室氣體嚟嘅。咁到最後啦，其實你見到，咦，原來咧呢一個氣候變化都係不可逆轉嘅。不可逆轉嘅意思即係話咧，其實已經去到一個位，係我哋而家唔係好可以喺未來嗰30幾40年裏邊咧，可以或者未來嗰1個世紀裏邊咧，就算我哋而家停止所有嘅碳排放都好啦，其實未來嗰幾十年咧，我哋仍然會繼續增溫落去嘅。咁我可以講下少少點解啦。頭先超英哥因為講咗好多，所以我唔使講太多，太好啦，實在。咁但係其實超英哥都有 show 過呢一張啊，即係其實就係基本上我哋科學家咧係知道係有用我哋好多唔同種類嘅方法咧，都可以知道原來我哋而家嗰個地球嘅升溫咧係因為真係因為人為嘅結果嘅嚇，即係人為嘅化石燃料嘅排放、土地利用嘅變化，即係林木嘅砍伐嚇，同埋我哋嘅農業而嚟嘅。咁而我哋基本上咧。咦，究竟其實係有幾嚴重啊？因為大家都成日聽到啲人去講話，以前恐龍時代都暖過而家啦 ，which is true，OK？恐龍時代係暖過而家嘅，其實咁亦都會話咁其實以前地球不嬲都有好多嘅氣候變化㗎啦，咁樣咁呢個好多人都會講㗎嘛嚇。但係咧，我哋就可以用科學嘅數據就可以話到俾你聽咧，其實以前係有暖過一段時間，但係咧人類歷史以嚟係未經歷過而家呢一個氣溫嘅，即係恐龍時代可能係會暖過而家，但係人類係未經歷過嘅。人類嘅有史以嚟，即係有人類出現以嚟到而家咧，其實而家呢一秒鐘呢一年啊，基本上係人類歷史以嚟最暖嘅時候嚟嘅。即係其實我哋成個人類嘅 civilization 啊，根本上係未經歷過而家咁暖嘅天氣，而家呢一個嘅氣候，同埋咧我哋而家氣嗰個變化嗰個速率啊，嚇，即係嗰個升溫嗰個嘅速度啊，亦都係有史以嚟冇試過嘅。係啊，即係以前冇錯，即係地球歷史係曾經有好多嘅氣溫嘅變化，但係嗰啲變化通常都係發生緊喺幾萬到幾十萬到幾百萬年。但係而家我哋喺1個世紀裏邊就已經升溫升咗成過咗1度，就嚟接近1.5度。咁所以其實呢一個速度係有史以嚟都未見過，我哋係 really unprecedented 啦，我哋叫做。咁頭先亦都有 mention 過啦，超英哥去氣候變化唔係一個獨立嘅問題嚟嘅，而係我哋會叫做 climate crisis multiplier， 佢係會令到所有其他本身人類已經去面對嘅問題咧變得越嚟越嚴重，貧窮、戰爭、饑荒呢啲本身人類都一定有遇過㗎啦，其實，但係 climate change 氣候變化咧，會係一個背景，令到呢啲問題咧變相係更加嚴重嘅。咁頭先好似又係可以 skip 晒呢啲啦。邊度嚟嘅咧？主要都係化石能源，係啦，化石即係我哋用好多，我哋要買好多嘢，我哋用好多嘅能源，最後就有呢一個即係溫室氣體嘅排放啦。呢個好重要。咁頭先超英哥都有 show 過，其實歷史以嚟咧最多即係如果你淨係睇而家嘅話咧，可能中國就好多啦。但係咧，你而家如果你識數calculus 嘅話，知道咧，其實我哋睇嘅唔係淨係睇而家一個 time shot 嘅。我哋係要睇晒咁多熱年以嚟排放過嘅二氧化碳。點解要睇以前嘅二氧化碳呢？頭先可能係啦，超英哥冇 mention 呢一點，但其實好重要，因為溫室氣體係會留喺大氣層好耐嘅，至少係幾十到幾百年。咁即係話呢，幾十年前排放出嚟嘅二氧化碳呢，今時今日仲喺個大氣層裏邊嚟到影響到嗰個氣溫。咁所以我哋係一定要睇 historical 歷史以嚟嘅排放嘅，因為其實你100年前釋放緊嘅二氧化碳，其實今日仲有嗰個 effect 喺裏邊。而如果我哋今日停晒所有碳排放都好啦，我哋之前排放過嘅都仍然留喺個大氣層裏邊，嚟緊嗰1個世紀仍然係會導致到暖化。所以我哋先至話其實係已經一個不可逆轉，但係我哋係可以避免最差嘅情況發生。因為我哋氣候科學家成日都講，你升1度同升2度已經係爭好遠
係啦。而家我哋可能即係我自己就會覺得至少升2度㗎啦，其實應該都嚇，即係我覺得最大機會都係要升，都會升到2度㗎啦。但係升2度同升4度咧，已經係好大好大嘅分別。所以其實我哋係仍然有好多嘢可以做，嚟到力挽狂瀾，嚟到去唔好俾呢個世界去到4度嗰個位，或者係甚至乎8度嗰個位，係啦。咁但係要 keep 住喺2度咧，我覺得係仲有好多空間係可以做到嘅。係一陣間可以講多少少，或者討論多啲啦。係，我想提農業係非常之重要嘅其中一部分嚟㗎。咁我自己研究都好睇呢一方面。咁咧我成日都好想提呢一樣嘢嘅，就係呢個唔睇啦。係啦，咁啊提一提嘅啫。如果你係諗，你係關心你自己每一日食緊嘅嘢係釋放幾多碳排放嘅話咧，或者即係你真係諗點樣可以改善自己糧食嘅話咧，就有一點好重要嘅就係食物製。sorry， 唔好意思，已經冇咗嘅。係啦，唔好意思啊。OK， 嗰個糧食生產嘅過程咧，嗰個碳排放咧，糧食生產嗰個過程係最重要嘅。第二先至係，或者好後先至係運輸。係啦，所以其實運輸咧，你會見到咧係一部分嚟嘅啫，大概10% 度啦。咁但係其實嗰個 production itself 同埋嗰個呢個 LULUC，即係其實係你要砍伐啲，即係斬晒啲樹嚟到去種嘢，或者斬晒啲樹嚟到去養牛。咁呢部分嘅排放嚟嘅。咁但係呢一度就係即係真係去種嘢嘅時候，或者去養動物嘅時候，釋放嗰啲二氧化碳啊，或者係碳排放啦。所以其實呢一個俾到大家睇到一樣嘢就係咧，其實最重要嘅係你食啲乜嘢，第二先至係佢喺邊度嚟，係啦。所以你要先問第一個問題係你食緊啲係啲乜嘢，第二先至係佢喺邊度嚟，係啦。所以簡單嚟講，譬如美國嚟嘅士多啤梨咧，比起喺廣東省養嘅牛咧，咁喺廣東省養嘅牛咧，絕對係碳排放高過喺美國嚟嘅士多啤梨嘅，係啦。因為最重要肉類都仍然係最大嗰個嘅消耗，即係最大嘅碳排放。咁啊，其實呢度有少少睇到啦。其實如果你見到，如果你睇真係諗糧食嘅話咧，牛肉係一枝獨秀咁樣嚟到跑出嚟啦，因為牛唔單止要用好多嘅資源啦，即係養到一隻牛出嚟，同埋佢哋會釋放甲烷啊。呢個可能大家有聽過，因為牛係反芻動物。反芻動物咧，佢哋有4個胃啊嘛，嗰4個胃裏邊咧，其實就有好多微生物去製造到甲烷，而甲烷就係除咗二氧化碳之外，另外一種好主要嘅溫室氣體嚟嘅，係咁。所以點解牛肉係特別呢個即係唔環保嘅咧？其實有一個咁嘅原因喺裏邊嘅。好，咁啊拎翻到今日嗰個題目啦，呢個氣候嘅工業。係啦，咁啊頭先超英哥有講過，所以我唔需要講太多啦。咁啊，我哋即係氣候科學家見到將來嘅情況就一定係越嚟越熱啦，但係亦都會越嚟越極端嘅天氣啦。而雨量咧就通常係你越濕嘅地方，本身濕嘅地方咧就越嚟越濕，即係本身已經多雨嘅地方就越嚟越極端嘅多雨。如果本身乾嘅地方咧就會越嚟越乾，係啦。咁通常就係我哋嘅一個結果嚟嘅嚇。咁所以亦都如果本身已經有雨季同旱季嘅話咧，咁嗰個地方咧嘅雨季同旱季又會變得更加極端咯。嗰個旱季可能會變得更加即係直情有旱災啦。但係雨季嚟嘅時候，可能就會變咗有水浸啦。咁所以其實就係會見到即係水文學嚟講，就係會越嚟越極端嘅旱災同埋洪水嗰個嘅交替啦。咁啊，當然 sea level rising 啦，我哋 keep 住，其實至少都應該會升大概半米噶啦，應該嚇。咁好啦，嗱呢一個係啦，咁啊點解係同呢個公義有關啦？氣候變化一定有好多唔同嘅影響嘅，但係咧氣候變化嘅影響咧係唔同嘅人咧都會有唔同嘅影響。點解咧？一就係因為呢度係啦，一咧就因為咁本身唔同嘅地方有唔同嘅災害啦，咁呢個一定噶啦。咁唔同有啲地方就多啲颱風，有啲地方就多啲旱災。但係咧，其實亦都唔係所有人都有同一個 exposure 個暴露喺嗰個即係災害裏邊嘅喎。如果你唔係住喺嗰笪地方，嗰笪地方就算打得好多風咧，其實都冇乜所謂嘅，係咪？但係如果嗰笪地方係成千上萬嘅人喺嗰度住嘅話，咁就會變咗好大嘅傷害。到最後啦 ，vulnerability， 就算喺同一笪地方裏邊，唔同嘅人都有唔同嘅損害，因為頭先超英哥已經有講過，通常有錢嘅人或者係比較富裕嘅人，佢哋有好多嘅方法可以避免嗰啲災害啊。
即係水浸我咪即刻走咯，我咪即刻飛去第二度咯，或者我即刻搬走，或者總之我或者係即刻去有各種嘅方法嚟到去避免嗰個災害。但係如果你係比較貧窮嘅話呢，可能你連走都走唔到。如果你係老弱或者係有疾病嘅話，你係可能走都走唔到嘅嚇。咁所以其實一直以嚟都係有幾個唔同嘅例子啦嚇。例如呢啲好簡單咁講嘅就得㗎啦。譬如好似打起嗰個風上嚟嘅時候咧，通常都一定係 predominantly 嗰啲 minority 啊，即係少數族裔啦，或者住喺一啲比較貧困啲嘅地方啦，佢哋受到嘅災害一定係最大嘅嚇。咁亦都係會多好多人會死亡啦嚇，因為佢哋根本上連冇嗰個社經嘅能力咧嚟到去免除嗰個災害嚇，呢個係一個好重要一點。熱浪都係嘅喎，熱浪其實係好影響到香港嘅。熱浪咧，即係嚟到去侵襲嘅時候咧，一定係啲又係老人家啦嚇，或者本身已經有疾病嘅人啦，尤其係屋企唔敢開太多冷氣嘅人啦，可能根本上即係如果你想像香港啊，香港其實每一年都會有長者咧係因為太熱而死亡嘅，係每年都有嘅嚇。咁將來只會越嚟越嚴重啦。如果你係住喺一啲即係可能劏房戶裏邊，可能你根本上唔係好敢去開太多冷氣嚟到去，即係好怕啲電費又好貴咁樣咧，其實係真係會有健康上甚至乎有死亡嘅。係啦，咁呢個都好 make sense 啦。即係如果你越嚟越熱，或者有啲地方越嚟越濕嘅時候，就越嚟越多熱帶嘅疾病啦嚇。咁所以其實咧近年喺孟加拉啊或者南亞地區咧，無論係霍亂啦，定係嗰啲蚊蟲傳播嘅疾病咧，都係猖獗咗嘅嚇。比起以前係再猖獗咗嚇，甚至乎有啲地方咧本身冇疾病嘅，但係因為而家暖咗咧，咁變咗嗰啲蚊蟲咧都可以去到嗰度。咁你可以想像到，其實都主要咧係啲赤道地區嘅人咧係即係受到傷害啦。係啦，咁呢個有少少同自己有關啦。氣候係影響糧食供應一個好主要嘅一部分，係啊，真係因為即係我自己嘅研究裏邊都有睇到啊，原來越嚟越多嘅 extreme temperature 係啦，同埋呢一個水嘅旱災咧，呢啲真係會影響到各國嘅農業生產，尤其係一啲即係發展中嘅國家。香港都會受到影響嘅，因為咧，當氣候變化影響糧食供應嘅時候咧，其實係會令到，就算香港好少農業都好，我哋大部分嘅糧食都係進口嘅，咁啊大件事啦。因為咧，我哋進口嘅糧食根本我哋控制唔到個價格啦。當呢一個好似呢幾年咁樣啦，其實大家留意下啲粟米越嚟越貴啦，係啊，因為其實喺美國嗰度咧，因為好多粟米都係美國進口噶嘛，其實咁其實根本上呢幾年都係好失收嘅，因為真係熱得好交關，係啊。所以亦都好多嘅熱浪係襲擊，所以其實我哋嘅糧食咧，其實係受到氣候變化影響，因為喺其他國家佢哋嘅即係收成受到影響嘅時候咧，我哋嘅糧食就會係增加，糧食嗰個嘅價格就會增加。你會見到咧，其實大概咧，即係糧食嗰個嘅價格咧，每年係升大概5至10% 嘅，其實差唔多。但係其實通脹都只係大概係3% 度嘅啫嘛。所以其實咧，糧食價格嘅增長咧係嚴重過即係唔係因為通脹咁簡單咯，而係有額外嘅因素。其中一個就係一個供應啦嚇，而供應裏邊亦都係即係氣候變化一個好重要嘅因素。係啦，呢一個好重要一個圖。點解到最後同公義有關？其實簡單嚟講，你會見到呢度上高就係氣候變化嘅主因啦，你可以當係嚇，或者個元兇啦，即係話究竟邊啲國家係釋放最多嘅碳排放嘅咧？咁樣，咁你會見到清一色嘅係基本上咪就係已發展地區咯，咪就係啲即係北半球嘅即係溫帶國家，即係歐美咯，簡單嚟講嚇，歐美、日本同埋澳洲咁呢啲歐美即係傳統嘅已發達嘅地區。咁但係如果你睇下個 vulnerability 啊，即係嗰個受脆弱嘅程度咧，即係嗰個俾氣候變化影響到嗰個嘅嚴重性咧，又係清一色咧，就係赤道地區嘅人係受影響最嚴重嘅嚇。點解？頭先都有講過啦，當你係貧窮嘅時候，本身應對災害嘅能力已經少啦。
第二咧就係、又真係熱赤道地區本身就已經係比較多災害啲嘅啦。你諗下，即係又洪水啦，跟住又多雨啦，跟住又可以有旱災啦，跟住又打風啦，咁所以其實就本身赤道地區亦都係多災害啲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各樣嘅因素咧，都會導致到咧赤道地區嘅國家同埋民眾咧係不成比例地咧係受到氣候變化所影響到。咁啊，呢啲都係數據啫，不如睇下啲人點講。呢一個咧係即係2013年嘅大概都10幾年前啦嘅一個嘅氣候變化峰會啦嚇。咁咧喺呢個氣候變化峰會發生前嘅幾日咧，就發生咗一個即係海燕啊，呢個係嚇咁啊，就係打一個風打去菲律賓咧，就導致到應該係有6000我唔記得咗6000定6萬添。總之係咁多當6000啦，當少啲嘅數字啦，但係我記得好似係6萬嘅咁多人死亡嘅。咁跟住咧，呢個菲律賓嘅領袖咧，即係或者唔係領袖啦，菲律賓嗰個參與會嗰個嘅 representative 咧，咁就真係聲淚俱下咁樣同各國去講話，我哋個國家已經係俾氣候變化係每一年都係影響得越嚟越多，真係有成千上萬嘅人係會因為氣候變化底下嚴重咗嘅災害嚟到去死亡嘅時候，你哋仲喺度傾緊啲乜嘢咧？咁樣嚇，咁啊呢年都仲未有巴黎協議嘅，咁2年之後就真係開始咗巴黎協議啦。呢一個咧，我成日都會好想講嘅，大家留意呢一個女士講嘅嘢。佢係烏干達裏邊嘅一個平民啦，一個農民嚟嘅。咁但係而家都係一個氣候即係行動嘅一個代表啦嚇，代表咗發展中國家嘅一啲即係基層嘅人物。佢話喺東烏干達裏邊咧，基本上而家已經冇咗 seasons 㗎啦，即係冇咗季節㗎啦。根本上農業就好似係一個 gamble 啊，係一個賭博咁，因為你根本就唔知幾時落雨，根本唔知佢幾時有旱災，根本係估唔到啊！佢係幾時會出現啲點樣嘅天氣，變到係搞唔掂，係預測唔到，所以佢哋都唔知究竟應該幾時種嘢好，或者種幾多好。佢哋嘅生活基本上係受唔到有保障。我哋喺 grassroot level 嘅咧 ，suffering the worst effect of climate change。但我想咧，你睇呢一句説話，佢話我哋咧，但係佢哋嘅意思咧，基本上係已發展地區嘅人，包括其實就好似頭先超英哥所講，包括我哋啦嚇。我哋仍然係 enjoy 緊我哋嘅生活啦，但係佢哋咧就係 suffer 緊，即係啦。咁啊，佢想知道點解我哋即係喺發展地區嘅人，已發展地區嘅人，仍然係會做緊呢一啲嘅嘢咧？你哋會唔會可以咧去減少你哋嘅排放，嚟到令到我哋可以有個正常嘅季節咧？嚇！即係佢呢個係一個好值得諗嘅一樣嘢嚟嘅啊！原來我哋每一日所做嘅事情，頭先超英講過話4倍喎，係啦，我哋嘅排放係4倍喎，平均嘅。但係另一個角落嘅裏邊嘅人呢，就係連佢哋自己嘅生計都唔能夠維持嘅時候啊！我哋會點樣嘅一啲嘅反思？呢一個咧就係 Kiribati 嚇，咁係一個太平洋嘅島國啦。咁佢知係個前總統，佢就同佢講話：咦，其實咧呢一個 Kiribati 呢個地方咧，呢個國家嚇，咁係太平洋嘅島國裏邊咧，其實our fate is sealed，因為咧呢一個國家咧最高嗰點咧都好似唔過10幾米嘅啫，係啊，即係唔過嚇。咁其實大部分地方咧都係好低窪嘅。所以佢話其實已經係肯定咗㗎啦，呢個國家咧呢個世紀之內咧其實就冇㗎啦。係你可以想象，咦，一個國家係會冇咗㗎喎嚇，一個國家係真係會冇咗㗎喎。佢哋而家諗嘅嘢已經唔係點樣救國啊，而係點樣去將自己嗰啲人民咧去真係公義地啦，同埋係穩定地啦，嚟到可以送到去其他地方嚇，可以係澳洲，可以係新西蘭或者其他太平洋嘅島國，但係佢而家諗嘅已經唔係點樣補救，而係點樣可以令到啲人可以和平地去其他國，即係去遷徙咧咁樣。所以其實氣候變化真係唔係淨係一個淨係影響到北極熊。好多時候我哋就諗啊，香港人好多時候就總之就影響到北極熊好慘啦咁樣，佢哋冇地方住。但係其實係影響緊我哋世界每一個嘅
人啦，特別係窮嘅人，所以佢唔單止係一個security 一個保障嘅問題，亦都係貧窮啦，亦都係公義嘅問題。呢個係啊，就係呼應住頭先超英哥所講嘅嘢啦。其實sorry， 又唔知去咗邊唔好意思，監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係無論係經濟上啦、種族上啦，同埋呢一個gender， 頭先少講 gender。喺我哋嘅研究裏邊咧，好多時候都會見到咧，差唔多又係通常係女性咧係受氣候變化影響得最嚴重嘅，即係唔係講緊香港，香港可能冇咁極端，但係因為喺發展中地區嘅人咧，通常農民咧，我哋諗就成日諗種嘢係男人啦，但係其實唔係嘅，其實好多時候咧喺發展中地區咧，好多情況咧都係女性去種植，男性咧就可能去咗城市嗰度打工。咁樣嘅，咁所以其實就頭先有 mention 啦，其實最主要最重要嗰個因素都係資本主義啦、消費嘅主義啦，令到呢個氣候變化係越嚟越嚴重嘅。咁一陣間下主教，我相信會講好多即係聖經嘅觀點啦。但係其實聖經裏邊成日都提到，我哋係應該點樣去關顧受壓迫嘅人。而我哋頭先亦都睇到氣候變化裏邊呢個背景裏邊最受到壓迫嘅就係好多嘅孤兒寡婦、貧窮嘅人，同埋好多係流離失所、要遷徙嘅人。所以其實聖經裏邊已經係講咗，我哋要去關心呢一啲，或者係我哋嘅一個責任嚟嘅咁只不過係而家我哋喺現在呢個世界裏邊受得最大影響嘅，可能就係佢哋。係啦，咁其實聖經裏邊咧都有講過唔少咧，環境同埋社會嘅公義咧係兩樣一齊嘅一樣嘢嚟嘅，即係當我哋要6年去即係去種植啦，但係第7年咧係要有個安息年嘅時候咧，其實係唔單止要令到土地去休息，同一時間咧亦都係令到咧即係有聖經裏邊有講嘅，即係你嗰啲要令到嗰啲寄居嘅人啊，或者孤兒寡婦啊，都可以咧係有得食嘅喺嗰年裏邊。咁所以呢一個同埋啲利未人都要有得食嘅，其實都會見到係社會嘅公義同埋環境嘅公義咧，喺舊約嘅社會裏邊咧，其實都已經係即係互相去相得益彰嘅一樣嘢嚟嘅。好，我得翻半分鐘啫，咁我咧就呢一個咧，因為夏主教會有講㗎，我知道佢會係啊，即係呢一本書咧推介大家睇嘅《Love in the Time of Climate Change》裏邊就有講到咧我哋點樣可以用即係關愛我哋鄰舍嘅呢一個嘅角度嚟到去，或者呢一個嘅即係嘅取態，係嚟到去睇呢一個氣候變化咧。好，我夠鐘，但我有多兩張 slide 咧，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因為講得太多咧，我同超英哥講得好似太多好慘嘅嘢啊！即係喂，仲有冇希望㗎咁樣？咁我想同大家講咧，其實好有希望。點解？因為好多人係做緊嘢，好多人係做緊嘢。呢個大家影張相好啦。呢個就係講緊我哋 individually 同埋教會係啦，一個 organisation 可以做到啲乜嘢。咁呢個翻去大家自己慢慢睇得啦，係大家影張相得㗎啦。OK 咁樣影咗啦嘛。OK 好，跟住我係好想講呢樣嘢嘅。呢個咧就係講緊我哋其實仲係有好多係成為一個公民嘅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可以做嘅咁如果你係喺一個即係但係我覺得最重要係第3點嘅，係啦，最重要即係第4點 ，sorry， 就係咧。原來我哋喺成個地球裏邊咧，有好多地方嘅人咧，已經係做緊好多嘢咧，嚟到去推動緊氣候嘅行動，而係喺嗰個在地裏邊係有好多嘅果效嘅好想俾大家睇到一啲嘅簡單嘅例子啦其實原來喺呢個信仰嘅群體裏邊，好多好有即係信眾真係喺好多世界唔同嘅地方咧，已經推動到緊呢個氣候行動。真係嘅譬如喺非洲裏邊啦，呢一個埃塞俄比亞裏邊咧，呢一個其實係斯達基金會一個 partner organisation 嚟嘅咁裏邊咧，其實都會見到咧，原來咧係有一啲嘅教會咧係積極地咧係幫緊啲農夫點樣去適應到氣候變化，嚟到去種植咧係用一啲比較合適啲嘅比較少
切合自然啲嘅方法咧，嚟到去幫助嗰啲農夫咧可以應對到越嚟越熱或者越嚟越乾旱嘅天氣嘅嚇，亦都係咧即係去教嗰啲農夫點樣可以咧係適應到嘅嚇。咁呢一個其實已經係原來係有成幾萬人係你幾萬個農夫咧係已經受惠㗎咯嚇。咁其實已經係一個好似微不足道，但係你諗下喎，如果你喺嗰度住，其實你成條村可能係真係可以應對到呢個氣候變化嘅。呢個亦都係啦，喺非洲同埋喺其他嘅地方裏邊咧，係亦都係有好多人去嘗試去點樣可以係農林混合嘅方式咧，嚟到去令到個土地係可以應對到嗰個越嚟越變化嘅天氣，得嚟亦都可以種到更加多嘢，亦都可以咧令到嗰個嘅即係嗰個嘅環境咧係變得越嚟越即係人亦都可以係嗰度係有經濟上嘅嗰個嘅即係賺到錢嘅嚇。咁呢一個其實都係好多人都已經做緊嘅啦，所以我到最後咧，good news 呢個都唔講啦。咁其實都有唔少 good news 嘅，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地方裏邊咧，其實都有一啲好嘅嘢發生緊啊！即係譬如有一啲嘅好多歐洲嘅，其實尤其係 renewable energy 已經係變到好多嘅，即係已經係好盛行啦嚇。咁所以其實唔係所有嘢都係咁差嘅咁樣嚇，亦都好多好嘅事情係發生緊。譬如 deforestation 咧，其實而家係減緊嘅，已經係越嚟越即係控制到嘅係。其實好睇個邊屆政府嘅，講真嚇。咁呢個最尾啦，係啦，最尾啦，即係其實我哋最後其實我哋嘅 hope 嚇，我哋嗰個嘅希望唔係嚟自頭先所講嘅所有嘢，其實都我哋嘅希望唔係我哋靠啲科學家去諗咁多呢啲嘢，我哋唔係靠即係一啲某一個政客或者某一啲政客咧嚟到去推動到啲乜嘢，因為你會見到好多時候人嘅謀算都唔係好可以去被信任，但係其實到最後我哋嘅希望都係嚟自上帝嘅，係啊，上帝先至係做嘢嗰個咯。所以我哋喺個信徒嘅群體裏邊，我哋知道我哋而家呢刻我哋係同上帝係同行緊咯，我哋係同上帝一齊嚟到去 renew 緊呢一個嘅創造，而唔係我哋自己獨自嘅。又或者你會覺得我哋做唔到好多嘢，但係原來我哋係同上帝一齊做嘅時候，上帝點會做唔到嘢呢？係啊，呢個就係俾到大家嘅少少嘅信息。好。